我哋呢一日一大朝早咧就會先去咗做瑜伽同陰療嘅，就到咗瑜伽嗰邊啦。出面仲要係個一片一望無際嘅大海。咁我哋今次喺度咧會上2堂嘅，咁就第一堂咧先會上咗1個鐘頭嘅空中瑜伽先啦，咁之後咧接住落去咧就係做個半鐘頭嘅陰療啦。啱啱攞咗佢個牌啦，咁拎住呢個牌，陣間1點鐘，因為我哋而家好早到咗啦，依家先12:16，因為1點鐘我哋就去上堂，所以我哋飲杯咖啡先彩色嘅喎。呢度其實佢係一間酒店嚟嘅，跟住嗰邊就係啲房咯。係啦，咁我哋嗌咖啡先。而家準備去上呢個空中瑜伽。哇，好搞笑喎！佢啲樹點解全部都係石頭嚟？嗰啲樹啊！我喺度邊度嚟㗎？哇，咁黑暗嘅，好涼浸浸喺度。咁其實你見到佢呢度嘅設計咧都幾特別㗎，全部都係用水晶啊石頭去堆砌嘅。咁佢啲房門口咧都係有一啲係比較細，可能你要耷低頭先會入到去咯。咁你見到啦，其實佢個空間感都幾大嘅，有好幾層啦。咁而且佢最高嗰度咧仲可以望到海景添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次做空中瑜伽嘅地方啦。咁你見佢嘅樓頂其實相對嚟講比較矮少少嘅。咁我哋依家啱啱頭先上完個空中瑜伽，係喺上面上嘅，咁就係比較輕鬆少少，係 for relax 嘅一個瑜伽啦。3點鐘準備咧就上呢一個Sound Healing，就上個半鐘。跟住佢呢一個卡西開頭會有一杯 welcome drink。And there are 3 types using this. Maya tribe. 因為啱啱飲咗頭先嗰一杯，咁係叫 Coco， 我都唔記得咗叫咩名啦。開頭飲之前咧，佢會好似一個祈禱嘅形式咁樣啦，跟住就課你好似治癒你嘅心身，跟住你要感謝個天俾咗你嘅生命，跟住感謝呢一個宇宙呢個大自然咁樣啦，跟住就會飲嗰杯嘢，跟住但係嗰杯嘢咧初頭佢個樣好似朱古力嘅，但係飲落咧係好複雜嘅味道，有少少似中藥，但係有少少難入口嘅。咁呢一堂其實有少少似我哋之前上過嘅冥想堂啦，咁但係冥想堂我哋就係聽個導師去講嘢啦。咁呢一堂咧就會加一啲頌缽啊、銅鑼啦，咁住去做一個音療。咁佢中間嘅過程都會頌唱啊，同埋去講一啲説話嘅。咁我哋成個過程就係瞓喺呢一張氈度啦，咁就主要去聽同放鬆咯。我哋又再翻桌呢一個少少，實在太好食。我哋今次試埋佢應該飯嚟嘅，但係係好奇怪，好似粽咁樣，佢拆開一啲咁樣啦，跟住就會係哇正到咧，太好食。佢又有神奇嘅魔力㗎。哦，睇佢個飯，佢有少少嗰啲泰國嗰種香料嘅味道。因為個飯佢係好似點講咧？佢係好腍白白一嚿咁樣嘅咯。同埋佢啲骨係好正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咗倉庫嗰邊嘅沙灘啦。咁主要就去佢哋嘅 beach club，咁就欣賞埋個日落嘅。咁我哋原本計劃咧係去一間可以睇電影啦，佢會喺沙灘度有一個大螢幕俾我哋啦。咁但係因為太多人嘅關係啦，佢要去到 walk in 等咧都要等唔知1-2個鐘啊，所以我哋最後就冇去到，就去咗隔離嗰一間。
其實大致上嘅 Beach Club 食嘅嘢都差唔多，都係一啲偏西餐類嘅嘢啦。咁我哋今次呢一間餐廳呢，我哋嗌咗係 pizza 啦、生果盤啦，同埋好似係嗌雞翼、椰青之類嘅。咁但係因為真係冇意思掛住影景呢，冇影到啲嘢食俾大家。咁快我哋又翻到酒店啦，跟住咧頭先咧我哋喺 OK 嗰度買水啊嗰啲啦，咁隔離有一間啲攤檔仔嗰啲咁樣啦，咁就買咗啲佢哋嘅地道甜品，我話完全唔知咩嚟嘅。阿仁，咩叫阿仁啊？阿仁即係代表雞飯咁解。阿仁就係雞飯。教大家啦。咩 ALTR 咧就係雞潤咁解。OK。跟住之後 P 字頭唔識。你又知嘅？邊個人同你講啊？我哥哥仔喺到嗰度買嘢食嗰個仔，佢教我。仙草嚟嘅話，仙草奇亞籽，正，開餐。開唔出去㗎啦，咁樣。試下先。你仲要買一個？冇餐具。係咩嚟㗎？唔知。即係擺咗落口都唔知係咩嚟。咁啊，鹹嘅喎。你講鹹㗎？我覺得甜嘅。你講鹹嘅試下咩？頭先我哋食完個甜品啦，跟住佢話佢覺得好甜啦，但我食咗2粒我都覺得係鹹嘅。唔知總之就唔好食嘅嘢啦。唔知係咩嚟嘅，總之就係知道面頭係椰絲咯。依家試下呢個雞飯喎，都唔似。係咯，都唔知飯定麵。好理佢啦，佢話係飯就飯啦。我上網睇下話寫住雞飯啲嘛。奇怪咯，又麵有飯有雞肉咁樣咯。個味唔差嘅味道，辣辣地咯。大家估下呢個飯加呢個甜品大概覺得幾多錢？你估下？20蚊港紙。啱啦。真係啊？少10倍。嚇？2個幾？What the fuck？認真啦。係啊。我純粹係俾佢個熊貓吸引咗。幾好食。Cheers。啱啱嗌咗個 Grab Food。哇！呢個係炸雞同埋炸雞皮。哇！但我想講呢，佢個炸雞皮咧係超級出色，好正。雖然佢由落單到而家用45分鐘過嚟啦，但係仍然好脆。哇！條魚呢，我一攞緊翻嚟嘅時候已經聞到好香好香嘅炸魚味。雖然個魚個樣有少少奇怪，但係應該都幾好味。我唔講咁多啦，食嘢先。見到呢個畫面就知道不妙啦！喺我開開心心食完呢一個晚餐之後嘅半夜，我就嘔啦。冇錯，我都同大部分人一樣，咁就中咗呢個巴黎腸胃炎。變相我哋第二朝早就要 cancel 晒我哋所有嘅行程，就最後剩翻下晝時間嘅一個活動。見到咁得意嘅小狗仔就知我哋嚟做 puppy yoga 啦！見到啲狗仔咁得意，真係咩痛都唔記得晒。咁大概上咗1個鐘頭左右嘅 puppy yoga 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附近嘅一間餐廳度食嘢啦。咁就係食越南菜嘅。咁其實呢一個時候呢，我都仲係冇咩胃口。咁因為始終前一晚先嘔完啊嘛。咁我都冇諗過食完嗰一餐之後自己會即刻中招嘅，咁好彩係真係輕微中招啦。如果唔係，我諗我連個 puppy yoga 我都去唔到啊。主要係俾咗錢，即係 book 咗噶啦嘛。咁好彩都可以去到啦，因為我哋喺巴厘島呢，咁就買咗2隻藥，咁叫做舒緩到個胃咯。咁就冇再嘔，之後就成個朝早就喺度瞓覺啦。咁瞓到差唔多2、3點嘅時候就覺得舒服啲，都覺得可以出門口呢。咁我哋先去呢一個 puppy yoga 咯。咁食埋呢一餐飯呢，我哋之後就會返酒店執行李㗎啦，因為第2日呢，我哋都要搭飛機離開巴厘啦。咁大家就同我哋 enjoy 埋巴厘嘅最後呢餐啦。哇！咁快我哋就呢個係沙律啊，係嘛？佢呢度啲嘢都幾大兜，因為我哋初頭本身嗌咗3碟嘢啦，即係一個麵啦，跟住一個米字卷，一個沙律，跟住嗰個人都同我哋講話，啲嘢食係偏大兜嘅，跟住我哋就
淨係嗌咗呢個沙律冇嗌米字卷，因為佢同我哋講就係個沙律原來都已經有2個米字卷咁樣。跟住仲有呢一個叫咩啊？煲白，佢哋叫。我聽到佢，但係唔係即係好似台灣嗰啲肉夾饃嗰啲咁樣，嗰啲咩包啊？唔識讀個字，酸酸地咁樣，啱晒我依家個胃口。今日個早餐都冇食晒，都食唔到，之後就冇食過嘢就咁出嚟。冇雲佢下邊咧又有米線嘅。小心有條辣椒啊！Thank you。 Thank you。越南河飯啦，湯河。佢係燉12個鐘頭嘅牛肉。慢煮啊，即係。係啊。我覺得呢個包好似唔係咁好食，佢冇匙羹喎。我試下佢個湯先。但係佢個湯咧唔係一般嗰啲，即係唔係我哋平時食開嗰啲越南粉嘅湯味咯，好似咁嚟好食。即係佢冇嗰種好清新嘅感覺。佢係好濃郁嘅牛肉湯味，但係都好食。但係唔係我想食嘅越南粉嘅味道。啱啱食完嘢，依家去咗藥房買啲胃藥，因為啱啱食飽咗之後，又好似個胃都係唔係咁舒服。唔知係因為即係始終未清得晒啲菌定係點樣，所以依家都食完就直接返去啦。因為休息，聽日又晨咁早搭飛機就離開呢個巴厘島啦。我哋今次嘅巴黎旅行 vlog 就到呢度為止啦，希望大家期待我哋下一條片啦。走之前都唔好唔記得 like、share 同訂閱啊！